究竟順時針行定逆時針行啊？冇所謂㗎，隨心啫嘛。唔係啊，冇所謂㗎，順時針逆時針冇所謂啊，隨心啫嘛，係咪先？啊，心中平安就得㗎啦，係啊，好簡單，係嘛？行啦，唔使借啊，有路就行啦。你聽緊嚟，爸爸問係咪順時針行喎，一齊行啦，行啦，行去嗰邊影相啦，我哋去啦。唉，又話多謝姑媽，你唔使多謝姑媽嘅，知唔知啊？你乖聽話得㗎啦。我哋去嗰邊打卡影相啦，差唔多上車啦，好嗎？好啦，去個影相嗰邊，好啦，出嚟啦。同爸爸嚟呢度，係啦，行啦行，差唔多上車啦。你企個位打卡影相，快啲嚟，企度，呢度，企度。好啦，埋去啦 ，OK 啦，好，好 OK，合家平安啊，最緊要啦，影張相先，靚靚地。OK，影張靚相先，拎張曬相，3分鐘靚相。我嗰度，仲有一個，呢度，仲有一個，係咪仲有嗰邊啊？過嚟。呢度都落得㗎。係咪係啊係咪？過嚟啊，過嚟啊。仲有一個要印㗎。你快行埋影張相啊！上鏡啦，嗱聲。行啦。你唔行啊嘛，一路行一路印，一路行一路印啊嘛。你都冇行啦，你成日好似嗰仲有一個㗎，仲有一個㗎，留翻俾你印啊。去廁所印啦。廁所坐太俾個人，都係啊，啱嘅。坐得耐啊嘛，踎談耐咪要吸個人啦。好，快啲，高，夠鐘，耶！高嘅睇下。